好，開始今日開乜扣？即係今日開舊卡，呢隻2022嘅 Elite Extra Edition 嘅呢個 Baseball 卡啊，咁佢咧就會有8 Auto 同埋2 Mem 卡一 box， 咁就5包卡，每包咧就有5張卡，每包2 hit 啦，咁樣夾埋就 total 10個 hit 啦。咁佢應該就會有一張 Mem 卡咧，就係 Jesse Auto 嗰啲嚟嘅。咁而家玩翻舊嘢咧，你就知道個目標喺邊度啦。Jackson Holiday 啦 ，Drew Jones 啦，呢啲就一定噶啦，封面2個。咁仲有其他可能有 Poskin 啊 ，Jackson Chourio 啊，咁一大扎可以抽，所以性價比幾高。唯獨是就係 Panini 出嘅，所以佢係冇 license 嘅，咁樣就唔會有 team logo， 呢個係可惜少少。但係咧一盒10 hit 除翻開幾廿蚊張簽名，隨份有精嘅。咁樣開之前就請大家咧記得就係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Facebook 同埋 IG 啦。好，事不宜遲，即刻開波。開咗入邊就係咁樣啦，一如既往，其實佢就係5包卡嘅啫。我係見到有包係勁厚嘅，依包一定係 Jesse Auto 嚟嘅，我估。好，咁樣就2包厚擺下邊啦，3包薄嘅就擺前邊。好，即刻開始。咁通常底咧會有張，依張係底，就係有啲 college 嘅卡嚟嘅，咁調轉晒嘅。喂，咁樣啦係。好，限號限999，基本上好多都係限999或者唔知1幾咁樣噶，同 base 卡冇分別。Samuel Zavala， 好，跟住後邊呢張限499 Parker Mystic College Ticket 又係同一個人嚟喎，咁搞嘢嘅。簽名 Hidden Gem 嘅 Will Mabry， 後邊哇點讀啊 ？Davidson De Los Santos 冇限號嘅 base 簽 Hidden Gem 都係冇限號啦。個人覺得咧 Hidden Gem 其實個 design 係幾靚啦，可惜佢呢張唔係按卡簽啊，貼簽。第2 pack 都厚過呢 pack， 是但啦，開嚟睇下先咯。係咯，有張厚嘢嘅喎，咁樣啦，咁樣啦。好 ，Com 就比較少見嘅 Chandler Sampson、Holo、Anthony Hall， 咁就限499啦，綠色 team 卡啦。跟住有呢張咧 Prime Number 限225 Elijah Green。簽名咁就限50 Kuma Walker 大級嘅，後邊有張 Relic， 咁就係 Drew Gilbert。雖然呢隻嘅 Relic 其實就唔係好值錢嘅，即係自己覺得 OK 咪得咯。Heavy 呢包薄少少嚟㗎。好，睇呢張先 ，Commie Henry Bolty base 嘅 ，Mason Fulhardy 限999 ，Caden Wallace 限349。好啦，簽名啦都 ，Let Furman base 簽。好，繼續有張 die cut 簽名，23 of 24 Peyton Graham， 呢張就按卡嘅 Pack 4， 呢包都超級厚啊。好，又係咁樣先啦。Quality Cat 呢盒都幾好喎，勁多 Polo 喎。Zach Gallo 第2張限299 Josh White， 跟住後 Oren Kirkering 限499 Laura Dean， 咁就貼簽 base 啦。好啦，跟住後邊好大個 patch 應該，我屌單 patch 啊，咁撚厚做嘛？撲你個街，咁就限49嘅呢個 VG Calvo， 以為好撚勁添，屌咁撚厚。好，呢個仲厚啲，唔知咩嚟啊？希望係啲好嘢啦，係 patch auto 嚟㗎，你依包就應該係，除非呃我稱啦。好，咁樣就又係咁先啦，限160 Ben Joyce 大 cut。跟住，One of One Jet Williams One of One， 我第一次抽中 One of One 喎，呢隻估唔到啊！跟住然後簽名 Tyler Schoolwith 都係貼簽啊！好，後邊呢張咁就係 Leandro Mario， 咁樣就係貼簽啦，限49多米尼加球員。其實我幾中意呢啲卡嘅，呢隻卡嘅，佢有一隻咧係大 patch 嘅，仲靚，就可惜今次都抽唔到啦。咁就冇辦法啦，不過撞到張 One of One都非常之唔錯其實。好，跟住後有張 base 嘅限499 001 of 499呢個 Lando Sims。好，咁樣就暫時係咁多。咁轉頭嚟個 summarize。好，簡單 summarize 下啦，咁樣白卡一大堆啦，都咁樣基本上其實成堆嘅卡咧都冇乜邊個出名嘅，係志在即係純粹贏係贏喺張 One One 嗰度，可惜個 One One 都唔係好出名。講翻啲 hit 啦，咁有張Jesse Auto， 咁就係呢個多米尼加球員限49嘅 Leandro Mario Cy Relic， 咁就係限49 Vichy Calvo， 之後 Drew Gilbert 冇限號簽名卡 Will Mabry
嘅 Hidden Gem 啦 ，Let Furman、Lord Dean、Taya School Wizard 唔識讀，好少少或者低限嘅 Daylison D Los Santos、Kuma Walker 限50嘅咁嘅按卡嚟嘅，之後有張限24都係按卡嘅一個 Peyton Graham 咁樣大級加限號，呢隻係幾靚嘅。好，最後啦，一張 1-1 咁就係呢個 Jet Williams 1落分嘅字喺呢度，唔知睇唔睇到啦，係啦。好，咁今次嘅介紹就係咁多啦。咁呢隻我覺得性價比都抵玩嘅。你諗下，一盒卡係 NBA 嘅起碼1/3或者1/4價錢嘅 Hobby， 但係有10 hit， 咁其實都抵嘅。有時仲會可能呢度啲 number 卡會有啲喜出望外嘅嘢。好，咁樣就今次介紹咁多啦。咁下次再同大家介紹嘅嘢係咁先，拜拜。